哆哆啦哆發發嗦咪嗦啦哆嗦。慢咗啦，佢慢咗喎嚇。咁咧，你哋點咧？你佢敲音樂之後，你就要敲埋個拍子。通常佢會有一個的哆之前，的之後咧，佢有個何期。佢的之後你有何期啱。如果角就啱係剛嗰個字，因為的有角係嘛唔同噶嘛。你要敲咯，敲嘅一的你何期剛啱好啦。你的嘅你開始何期噶嘛嚇。好，我再數多次啦，先啦，數咪拉嚟度嚇，預備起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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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咪嗦啦啦咪嚟啦啦啦啦啦啦啦，OK，哦，去翻準得嘅啦嚇，中間邊變冇所謂嘅，因為羅家寶又唔同啊，邊個唔同啊啲嘢可以㗎，但係你嗰音個主音要啱啊。好，我再嚟一次好嘛？何期就完啦，今日好嘛？何期剛，好，我哋玩埋前奏先，俾佢啊，準備數啦多次，預備起。下次嚟好嘅，好啊，快多跟住唱，因為呢次冇時間啦，咪俾大家跟下卡拉 OK 唱更加好。你都有啦，呢兩個音樂都有啦，喺卡拉 OK 同埋呢個正常嘅都有啦，係咪？嚇，我哋嗰個好似放喺度㗎啦，唔係我再放一次。咪有啊，嗰個拜四拜五班都有啊，個群組有啊。咁下次唱埋佢咧，跟住咧我哋當交功課好嘛？咁咧就係。師傅，我點可以俾到你上次唱嗰啲嘢你咧？要咩 ？send 去佢個你嗰個咩度？係要剪，等我睇點先。要剪啊，好長咧，成個鐘。你唱都下半大半鐘。分開幾段？4分定2分？咦，好似有我係有錄音嘅，我唔記得個錄音帶邊度。你唱嘅有。你有冇錄啊？上次有冇錄啊？自己有冇錄？呢隻冇啊。OK OK。好似好慢啊，好慢啊，得，我再送俾你 send，唔得㗎啦，咁樣要 send 過啦，太慢啦，食飯啦已經搞到。啲咪收翻先啦，啲架撐嚟收翻啊，嗰啲硬嘅咧就。